Hello，歡迎翻到嚟恩尖嘅頻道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好高興啦，砰一聲我就翻咗香港太子嘅花墟，大家都應該唔陌生噶啦。咁咧我揾翻我拍檔，今集嘅拍檔 Peggy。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上一集咧我哋講到咧，我哋有啲室內嘅植物咧，咁就可以俾大家去參考啦。我哋俾啲植物嘅實物俾啲觀眾介紹俾佢哋聽下，好嘛？等大家唔好淨係聽個名，都可以睇到實物，認得個樣咯。都好喎。嗱，首先我哋不如試下介紹下個黃金葛先啦。好啊，嗱，黃金葛我哋上次講到咧就有水種同埋泥種啊嘛。冇錯。咁嗱呢度咧就已經有一棵係泥種嘅黃金葛啦。咁呢個有少少花葉就同平時嗰啲咧係唔同嘅。你見到佢有少少白色嘅，咁唔係佢有病喎，係佢本身佢個呢個種咧係花葉。係啦，咁就多啲嘢睇咁樣咯。佢嗰個pattern 係咁樣嘅。係啦，佢個 pattern 係咁嘅。哦，呢個係泥種嘅。泥種嘅，係啦，大家見到呢度有泥嘅。係啊，咁咧仲有一隻係水種嘅，咁啊。水種同泥種都 OK 嘅。係啦，呢隻就係水栽培嘅，係啦，呢隻就係水種啦。好啊，係啦。我哋俾大家觀眾睇下，嗱，啲根係好發達喎。好發達㗎呢個，咁但係水種同泥種嘅根咧係有啲唔同嘅，咁所以如果大家話種下泥，我可唔可以轉做水種啊？唔係唔得都可以，不過咧就要啲時間等個植物咧去適應翻，等佢生翻一啲咧係可以喺水度吸收養分嘅根，跟住佢先至可以慢慢再生長咁樣咯。哦，原來啲根係佢泥種係一個形態，水種有另一個形態。係啦，佢哋有分嘅，咁就唔可以話你種下水，我又種落泥，種下泥，我又種翻落水，咁樣唔得㗎，佢要時間適應咁樣。咁佢個光線咧，譬如室內嘅光線都 OK 㗎嘛？室內光線都 OK 嘅，咁同埋佢個特性咧就係佢一路生，佢就佢喺下邊會標一個新嘅芽出嚟，咁所以佢種嘅時候你就會見到自己就會越種越多咁樣咯。哦，係啊。咁如果譬如話我繁殖咧，係咪剪咗出嚟一塊葉，咁跟住放落水佢又可以？係啊。即係佢哋呢個扦插都 OK 嘅，即係你斜剪咗一片葉出嚟，跟住你插落水咧，其實佢都會慢慢生翻啲根出嚟。哦。佢又可以變成一棵新嘅，你又可以同朋友分享啦。就可以生生不息啦。好。係啦。我哋再介紹下其他先好嘛？係啦。譬如話，咁上一集我哋有講到嘅虎尾蘭啦，就係佢啊，就係呢隻啦，就係呢隻就係虎尾蘭啦。咁呢個係都係水種嘅，咁所以咁上個星期都有講到可以水種同埋泥種啦。咁呢一款就係水種，同埋其實佢個大細都唔係好大棵咧。咁大概可能20 cm 左右啦。咁如果你個屋企個地方比較細嘅話咧，咁其實都適合嘅。哦 ，OK。咁佢個光照啊，成日都唔係好要求。係啊，都唔即係好猛太陽曬佢。唔需要嘅，所以你擺室內咧，其實都 OK 咁樣。如果你又想同朋友分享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又係剪佢一塊葉出嚟，跟住就插落水度，其實佢都可以有生根。OK，哇，真係幾好喎！係啊。好，咁就我哋仲有啲乜嘢啊？我哋未講泥種。哦，係喎。係啊，泥種就係呢度啦，就呢隻就係泥種啦。哦。咁啊，呢隻就再細棵啲啦，可能佢10 cm 左右啦。咁所以都好適合翻呢個居家環境比較細啲，個窗台細啲嘅地方嘅。係啦。OK，我見到有啲蘭藤喎，不如我哋入嚟呢邊睇下。好。佢係咩嚟㗎？黃金葛。又係黃金葛啦。呢個就係我頭先講話黃金葛，其實佢有另外一個形態，佢就會生到咁樣藤你嘅，咁佢就可以一路咁樣越生越長，越生越長咁樣咯。咦？咁擺喺窗台都好靚仔啊！係啊，佢就可以一路揼喺窗台出邊咁樣咯。OK，嗱，上一次咧，我哋咪講到咩紅掌白掌嘅，唔係食嗰啲紅掌啊。係。呢一個咧就係白掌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白掌啦。咁我上個星期咧就有講到白掌，其實佢有一塊白色嘅葉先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佢就有個花蕊喺中間咁樣啦。其實都好常見喎呢一隻。其實都好常見，因為佢比較容易種啦。咁佢呢一隻係水種嘅，可以唔使有泥都 OK 嘅。OK。係啦。係。咁咧對面咧就有隻係紅掌，咁我哋又可以睇埋紅掌啦。係啦。咁啊呢隻就係紅掌啦，呢個就比較大塊啲啦，佢呢個種就係啦。OK，嗱呢一個咧就係泥種噶啦噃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泥種嘅。咁其實佢都係好易打理，要嘅水同埋陽光都係唔多啦。咁你唔好見佢而家好似叉開晒咁樣喎。其實如果你唔中意佢咁大棵啊，或者中意嗰個佢枝幹形態少啲咧，其實你可以喺佢接近佢泥嘅地方咧就剪一剪佢。可能你剪咗一啲老枝，就得翻啲新枝喺度，咁佢就變翻咗一棵細啲同埋矮啲㗎啦。咁當然有花你唔好剪佢啦，你就係可能剪啲葉，你可以收翻個形態去，等佢唔好叉晒開嚟咁樣咯。咁呢個可唔可以水培啊？即係剪咗出嚟都可以嘅，即係好似頭先同白掌一樣都可以水培嘅。即係其實剪咗之後
擺落水嗰度都可以生根。呢隻就應該唔得啦。呢隻就唔得啦。係啦係啦係啦，咁所以就你就，但係你當佢好似呢一盤咁樣咧，佢可能而家已經生咗2個頭嘅時候，咁如果你覺得啊呢度好似太多喎咁樣，咁而你又有興趣去玩泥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將成棵掹咗出嚟之後，起咗出嚟，跟住將佢分咗做2棵，即係就變咗2盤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就同頭先嗰啲扦插就咁剪一支出嚟插就唔同咯，係2樣嘢啦。OK， 上一期咧，即係上一集咧，大家如果有好記性嘅話咧，就係佢啦。係啦，西瓜皮係啦。佢就係西瓜皮啊。係啦，大家睇下佢嗰個葉紋咧，就好似真係啲西瓜皮咁樣，咁啊有白色、淺綠色啊、深綠色咁樣咯。係 OK。咁呢個呢個係上葉嘅，你就係睇佢啲葉為主咯。OK，呢個淨係貨泥種嘅啫。呢個淨係貨泥種咯，呢個係。水種就唔 OK。水種暫時未見過，係啦。OK。大家可以研究下，再話翻俾我知都得。好啊，嗱，除咗觀賞性嘅植物之外咧，其實功能性咧，大家都要睇睇呢個大名鼎鼎嘅蘆薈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個蘆薈就大家都知啦，即係做 facial 嘅話就保濕啊嘛。咁啊，平時食嗰啲飲嗰啲手打飲料咁樣，又有蘆薈汁啦。咁所以呢個係功能性嘅植物咯。係啦，即係譬如話我哋去沙灘曬傷啊，咁亦都可以敷啦。係啦，即係佢可以有呢個散熱啊、消腫啊、消炎嘅作用嘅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咧，我記得我喺澳洲咧係好常見啊，好大劈嘅，係啊。係啊。咁同埋其實蘆薈種得耐咧，佢都會生花嘅，佢會喺中間嗰度有一支花出咗嚟咁。咁神奇，我未見過喎。係啊，要種得耐先得。我以前屋企仲有試過咯。佢係貨泥種嘅啫，水種就唔得嘅。水種我暫時未見過。都未見過。係啦。呢個係非常之有用㗎。係啦。好，我哋睇下。咦，我見到啊！我啱啱見到有一棵喺前邊嘅，就呢棵係龜背竹啦。其實龜背竹咧都適合喺室內嗰度種嘅。咁如果你地方細嘅話咧，咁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即係喺翻去呢個近泥嘅地方，可能將佢啲老枝啊就剪咗佢，就得翻呢啲新嘅葉出嚟。呢啲葉仔係啦，呢啲葉仔嗱，你唔好見佢而家新生好似未有窿喎，因為龜背竹點解叫龜背竹？就因為佢有啲窿，好似個龜背咁樣。係啦，佢大個啲嘅時候，佢就會分裂咯。係啊，咁呢啲都係一啲上葉嘅植物嚟嘅，你就見到佢有啲窿喺度咁樣，同埋有啲 pattern， 呢個係花葉嘅。通常我哋見到有唔同色嗰啲咧，都係叫花葉咯。係啦。好，我見到一個咧非常之好有意頭嘅呢個物體啊，呢個叫金錢草係嘛？係啦，呢個金錢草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又係中意風水嗰方面嘅話，就可能種一盆喺屋企，就覺得好似好多錢聚寶盆咁樣啦。一個金錢一個金錢咁樣。嗱，呢一個咧我有經驗啦。我叫佢做癲仔嘅。哦，係啊。佢一放喺水裏邊咧，其實嗱，當然啦，你要俾個適應期佢啦，頭先介紹咗啦。咁你掹咁當然係連根啦，唔好搣斷佢啦。咁抽一柱出嚟咧，你放喺水裏邊咧，佢發癲咁樣生嘅。係啊。好中意水啊呢個。佢哋比較粗生啲咯，又係好容易養嘅，即係適合大家嗰啲即係植物殺手咧，咁啊可以試下養呢隻，試下養。好有成功感嘅呢一個。係啊，即係點樣都得嘅，佢哋呢啲好粗生嘅比較。冇錯。好啦，我哋上一集咧亦都講過啦，有一啲咧係可以食用㗎噃。係啊。呢一度咧，我見到有薄荷喺度啊。係。呢一盤係薄荷嚟㗎嚇。我哋譬如飲嘢啊，可以搣啲去沖下嘢飲。係啊，沖嘢飲啦。西式嘅就可能薄荷就沖啲可能檸檬啊，再加薄荷咁樣都 OK。再加七喜咁樣。係啦，同埋唔知細個阿媽有冇即係你有兩聲咳嘅時候，佢有煲過啲盒仔茶俾你啊。咁我阿媽就話加2片薄荷葉落去，咁就令到你個氣順啲嘅咁樣。即係條氣唔順就可以飲㗎啦。係啦，即係你俾人棘親，可能你都掹2片出嚟沖水飲，可能都 OK 嘅。嗱。呢一個咧最常見咧出現就係食嗰啲羊扒啊！哦，係啊！咪嗰啲汁咧，咪有個薄荷喺度嘅。係啊，咁其中即係可以係利用啦，又可以食用啦，又可以種下咯噃。係啦，有少少藥用價值咯，呢一種又係。OK。嗱頭先咧介紹咗啲室內嘅一啲小植物啦。咁嗱，我哋上次提到啦，我哋想譬如話一啲別墅咧，有冇啲大型少少嘅植物㗎？都有嘅，呢度我哋都可以介紹翻大嘅植物俾大家睇下，可唔可以種到喺你屋企啦？嗱，呢度都有啲豬椒啦，咁呢隻係全綠色嘅，咁咧就有一啲係有啲紅色嘅，呢隻有啲紅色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屋企夠地方夠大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種呢啲比較大盤啲嘅植物喺屋企咯。咁另外頭先都講到龜背竹啦，咁龜背竹嘅頭先有啲細盤嘅，咁呢度都有啲大盤嘅。咁如果你屋企係夠地方夠大，你又可以種啲大啲嘅喺屋企咁樣咯。咦，其實呢一個都唔難打理嘅噃。都唔難打理嘅，佢哋呢啲都屬於比較容易生長嘅植物咯，反而係需要你去修剪添，佢反而係種到。
呢度有一棵 eucalyptus 喎，正安樹喎。係啦，呢度有個桉樹，如果個味道大家可以接受到嘅話咧，咁可以種喺屋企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好中意桉樹嗰種味道嘅話咧，咁就我又唔建議種啦。係啊，其實呢度咧好容易吸引啲樹熊嚟嘅喎。係啊，即係但係香港冇啦。澳洲樹熊。係啊，你要等佢搭飛機過嚟。OK，喂，呢度有個叫福綠桐咧，有福有綠，又叫兜錢樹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如果呢啲都係一啲風水樹一種啦。點解佢叫兜錢樹？因為佢塊樹葉咧有少少兜咗上嚟啊，好似幫你兜住啲錢咁樣啊。又兜錢，又兜住啲福，又兜住啲綠。係啦，咁所以我都有聽講過風水嚟講咧，都有啲朋友會喺屋企種呢隻樹咯。係啦。嗰邊咧有幾棵咧，我哋成日都見嘅，嗰個汕尾葵嘅。係啊。汕尾葵之前咧，呢度咧叫勒杜鵑。係啦，呢棵叫勒杜鵑啦，呢隻就係白色嘅葉啦。咁上次我哋講到咧，咪話勒杜鵑唔係睇佢嗰個葉，係睇佢裏面個花嘅。咁其實咧，佢呢啲白色咧係佢啲葉嚟嘅。咁反而佢裏邊少少地呢個黃色咧，就係佢嘅花嚟。咁而家佢凋謝咗啦。如果未凋謝嘅話咧，咁佢入邊細細地嗰粒咧，就係佢嘅花啦。其實佢同呢個聖誕花係差一模一樣嘅。係啦，都係觀葉咯。其實我哋平時睇佢白色啊、紅色、粉紅色嗰啲，就係佢哋個葉嚟，唔係佢哋個花嚟。冇錯。好啦，呢度有棵汕尾葵喎。係啊。唔係一棵添啊，一個森林咁樣咯。係啊。咁啊，汕尾葵又係好容易打理同埋好容易種嘅植物嚟嘅。冇錯。咁同埋佢係會一路一路去向上去生長，因為雖然汕尾葵係樹啦，咁但係佢哋淨係識得向上生嘅啫，佢唔會識得向左右生嘅。咁其實呢度咧，其實都幾適合嗰啲別墅咧，別墅與別墅之間，即係譬如我唔想見到人哋，又唔想人哋見到我，咁就可以種呢一個啦。係啦，呢個好好嘅一個選擇咯。係啊，所以除咗竹之外，我都會建議人哋種汕尾葵，我就一紮咁樣遮住咗，咁樣咯。係啊。咦，我見到攝影師後邊咧有一棵咧聖誕樹喎。係啦，呢棵紮實咗嘅聖誕樹，因為準備去交貨俾客人嘅啦。咁呢個聖誕樹就係荷蘭嘅聖誕樹啦，咁就配合翻我哋而家嚟緊聖誕節啦，已經咁就。我聞到好香嗰種聖誕樹嘅聖誕樹嗰種香味啊，獨特嘅香味啦，同埋佢啱啱好咧就呢棵就係6尺高咯。咁我哋6尺高嘅樹就係計到佢最高嗰支樹枝嗰個樹葉就為之6尺啦咁樣。喂，其實都唔難打理，呢度有個水兜咁就已經吸水啦。係啊，其實佢就已經係斬咗落嚟㗎啦，已經佢冇根㗎啦呢棵樹。咁所以通常佢哋都係擺一個聖誕節嘅時候咧，跟住就差唔多佢就拜拜㗎啦呢棵。係啦，咁我哋都有個服務就可以幫佢收翻呢棵樹咯。或者如果你話我唔收嘅，我屋企個地方大到可以燒嘢食嘅，咁我有聽講過人哋最後攞翻嚟燒嘢食，攞嚟燒嘢食嗰啲雞翼啊、嗰啲豬扒啊、牛扒啊，係有一陣煙燻嘅味道㗎。咁即係我同我哋嗰個咩荔枝柴燒鵝嘅原理一樣喎。係啊，當然呢個係你地方夠大先啦。好，我哋不如咁樣啦，講開聖誕節咧，嗱嗰邊有啲聖誕花俾大家睇睇啦。好啊。好。咁啊，呢度有啲聖誕花啦。咁我哋上個星期有講過啦，佢係觀葉嘅植物啦。咁其實佢個花咧就係佢呢幾塊紅色葉中間嗰個花先至係佢啲花嚟。佢就係花啦。咁而家係花冧嚟嘅，佢未開。係啦。咁佢好細粒嘅啫，開出嚟。開咗都係紅色嘅噃，我記得。係啊。咁我知道而家有啲園藝嘅栽培品種咧，除咗紅色嘅聖誕花咧，係有啲粉紅色同埋淺粉紅色嘅一品紅嘅，係啊，就好靚嘅，係啦。好，我哋不如咁樣啦，我哋睇翻介紹翻你個朋友仔 Tiffany， 佢嗰個阿 Tiff 係啦 ，Tiffany Tiff， 佢個鋪頭啦。係啦，咁其實佢個鋪頭叫做前院啊，咁啊喺花墟呢度都幾大個地方。係喎。係啊。好，呢度就係佢嘅鋪頭啦。係啦，佢嘅花店嘅門口啦呢個。咁佢而家今期咧，其實都做緊一啲聖誕節嘅擺設啦。咁呢度都係用咗一啲聖誕樹嘅樹葉啦。咁同埋仲有一啲松果啊，仲有一啲紅色嘅花啊、質柏啊咁樣，就做一個佈置咁俾大家可以買翻屋企聖誕節嘅時候擺。喺外國咧就好興咧，就擺呢啲聖誕圈圈擺喺個門口啊。係啦。咁佢呢度都呢個佢都佈置得幾靚嘅。咁佢除咗有本身嗰個聖誕樹嘅樹葉之外啦，咁佢都擺咗呢啲棉花喺度啦。呢個係真棉花嚟啦。即係俾佢吸水嘅。擺度裝飾嘅，係啦。咁仲有啲松果啊，咁啊桂皮啊，咁樣就擺咗喺度咯。哇！好有氣氛啊。係啊。咁啊呢個好傳統嘅聖誕裝飾，咁佢有啲比較新潮啲嘅就係呢一種啦。咁可能係一啲樹枝嘅枝條咁樣咬成啦。係啊，呢啲都係松嘅松枝嚟嘅，係啦。咁可能有個玻璃球咁樣，咁就擺翻咗個擺設。我見到佢仲可以開燈咁樣，有閃燈咁樣咯。係啦。好開心啊！係啊。即係好
好有節日氣氛。係啊，所以其實聖誕節唔係淨係聖誕樹或者擺一品紅咁樣，咁其實而家新式啲嘅話，我哋都可以擺少少呢啲聖誕樹嘅樹葉啊，或者側柏啊，擺啲桂皮啊、松果啊，咁樣其實都可以有翻呢個聖誕嘅氣氛咯。咁就唔一定成棵聖誕樹，咁唔係個個人屋企有咁大嘅地方可以擺一棵聖誕樹噶嘛。嗱呢度有啲水種嘅，譬如呢個係龍柳啦。龍柳可以就咁放喺屋企都好靚喎。係啊，所以就係其實都要睇下客人自己最想嗰個風格係啲乜嘢嘅。明白。係啊，咁如果佢話，因為呢啲可能睇落去比較中式啲，咁如果個客人本身屋企個設計係比較西方一啲啊、歐陸啲嘅，可能佢未必中意擺呢啲咯。咁我哋都可以同個客人去傾下，再睇下佢想擺啲咩嘢嘅。係啦，呢度都好常見啦，富貴竹嚇。係啊，富貴竹咯，係啊。咁不如咁樣啦，我都同大家。即係介紹咗咁多植物之外咧，我哋都呼籲下啦，好嘛？嗱，記得咧訂閱我個頻道啦。咁我電話係93435621，93435621。關於大灣區嘅一啲資訊啊，或者係話你哋想揾樓就可以揾我啦。咁不如咁樣，你都講下你個電話啊。好啊，咁我個電話號碼係咧56371887，56371887。咁大家如果有啲植物嘅問題啊，咁都可以揾我去幫你解答嘅。冇錯啦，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咁share 同埋 like 啦。咁希望咧今集咧就幫大家咧就係發掘下一啲新嘅意思啦，點綴下屋企啦，好嗎？咁提早祝大家聖誕節快樂，拜拜。今集咧我要鳴謝咧阿 Peggy 啦，BNI 嘅會友啦，阿 Tiff 啦，咁靚嘅鋪頭係嘛？咁咧呢一度咧就喺太子嘅花墟嘅噃，係啦，好多靚嘅花啦，好多聖誕嘅裝飾啦。咁各位觀眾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都可以親臨咧揀選你哋嘅心愛嘅植物啦。